四吉之山啦。而家咧同大家講咧就係呢個延年星啦你任何一支卦，任何一個命卦，任何一個門口，或者任何一個叫做床頭或者一個爐灶位如果你用個爐灶爐灶係代表咗揾食嘅地方點樣揾食可以延年，即係叫做長遠咧？咁我哋就係要睇個延年星。而延年位就係咩？就係你可以用間屋嘅定位去睇翻一位長輩或者用一個長輩佢本身嘅年命卦去安排佢去居住喺一個叫延年位。延年其實係有仲有兩個字根理嘅，大家估唔估到？就係延年益壽，可以幫到啲老人家或者長輩比較身體差成嗰啲幫佢個健康同埋長壽嘅咁延年嘅特質亦都係代表咗咩？就係吉星之中咧係吉旺星嘅，而最主要咧就幫一啲叫做延續上面嘅嘢。如果你本身咧係做緊生意嘅話咧咁如果而喺個寫字樓嚟講咧，個延年位最好就係用嚟做乜嘢咧？攞嚟做呢個叫做收銀位即係延續性繼續有錢落袋啊嘛咁延年星仲有一樣嘢喎你譬如同緊你嘅男朋友或者同緊你嘅女朋友而家拍緊拖嘅準備想結婚嘅話，咁你更加要好好地運用呢個延年星喎。因為點解愛情就延續就成為咗婚姻。婚姻就延續到就係咩白頭到老都要靠延續，都要靠一個經營嘅。所以延年位其實就最適合係咩咧？去做一啲經營上面嘅嘢。經營包括咗就係呢個健康啦，我哋要經營啦同呢個人際關係啦呢度愛情婚姻亦都含藏入面就係有呢個人際關係嘅延年仲有個特質咧，係幫到一個人咧個品性咧係冇咁暴戾同埋冇咁燥嘅，令到佢有翻啲耐性。我哋俗稱西方就簡寫叫做 EQ 啦亦都幫到就係咩咧？就係處事能力。呢個處事能力咧唔係淨係求一剎那嘅滿足咯，係真係想做一啲嘢咧可以幫到你係長遠發展嘅咁呢個就係延年上嘅特質啦。咁大家可以運用喺自己本命啦，運用咗喺你嘅宅入面啦，運用咗喺呢個叫做門主做呢5個唔同嘅範疇嚟去定呢8粒星啦好好地運用啦。再講。